度咧就係抿咗，大家見到咧係抿咗膠嘅。咁呢度咧就未抿嘅。咁我個抿膠方法咧其實都幾原始嘅。嗱，一路咁樣啦。咁呢啲咧其實我哋都可以，就算冇都可以做埋，因為望落去咧好似一體咁樣嘅。嗱，首先我哋揾我就用星星膠或者用呢隻蘇打呢隻320 kg 啊，即係佢嗰個韌度係好高嘅，同一般填縫膠唔同嘅。嗱，即係譬如話我而家打得唔靚唔緊要嘅喎。嗱，最緊要啲膠咧騎咗喺嗰條坑嗰度。如果條罅咧係粗咧，我哋用手指公啦。最緊要吸塵啊嚇。好啦，我哋咧會包喺個手指公嗰度咧包一個膠，有一種膠手套可以用嘅。咁又或者可以揾一啲刮啦。咁我就慣咗用手指，因為手指嗰個靈敏度咧會好高嘅。呢個就係我平時嗱，咁我哋咧會用嘅手指啦。嗱，係會好滑嘅。用手套唔係唔得，嗰個感覺咧始終唔同手指唔同嚇。嗱，去到呢啲位咧要柔和啲上升啊，即係唔好話去到個膊口位咧要輕輕咁樣上升，好似飛機升降咁嗰下咧，即係 take off 嗰下就唔好話突然之間咁樣上嘅。咁盡量令到嗰個膊口咧，我哋通常咧會揾啲乾嘅紙咧，或者揾啲膠袋咧，直接咧係抹乾淨嘅手指，跟住揾啲火酒咧抹一抹手。咁我而家為咗輕手啲咧，我就可以行多次。但係咧大概1分鐘內要完成喎，超過1-2分鐘咧就唔靚嘅，因為佢開始乾。好 ，this one slow， Yeah, slow it up. OK， you try。Okay. 呢個就係乾咗之後咧，個裂痕一出嘅機會就好低嘅嚇。咁如果大家覺得用手唔方便嘅，用刮啦，用刮又得啦。因為我今日冇帶刮，或者係用一啲手套透明嘅手套軟性嘅咁睇下邊一隻方面。我就自己慣咗用手指咧，就嗰個感覺咧會係滑好多，同埋嗰個弧度咧，譬如個手指公個弧度大啲啦。如果用手指尾就係話嗰個裂痕細咧，個弧度細啲啦，咁自己去控制啦。好。